夫人帶大家去清遠，一路自駕一路睇動物。嘅天氣好好，喺度影過去好靚。哇，好低啊！耶，中咗！好似嗰啲銷售員，你要唔要啊？要，開單成功。嗨，哎呀，做咩啊？精彩內容盡在余夫人 Channel。歡迎翻嚟余夫人 Channel， 今日余夫人帶大家嚟一個全新嘅體驗，就係去清遠嘅長隆動物園自駕遊啊！咩叫自駕遊？就係揸住架小米去睇動物啦。喺香港出發有幾個方法，第一就係坐跨境直通巴士，喺唔同嘅地點都有得上車，單程大約84至85蚊，大約3個鐘。第二個方法呢，就係搭高鐵啦，車程大約個半鐘頭，再打車過去40分鐘左右。而第三個方法就係自駕遊或者係包車，喺深圳揸車過去呢，需要3個鐘頭。今次余夫人總共喺清遠玩咗3日。先去古龍峽玩漂流同埋 QQ 飛車，有興趣遲啲可以喺 ViuTV 度睇㗎。第二日我哋就去咗長隆動物園，而最後一日呢，我哋就去咗一間好特別嘅 cafe。清遠除咗可以食雞，仲有唔少嘢玩，遲啲再慢慢介紹俾大家啦。我哋園區全程一共係27公里，遊玩時間大概係3到4個小時。即係你買公司幾多錢？一個人。我要加車又要400咁啊！自駕遊睇動物嘅好處就係你想慢慢睇又得，快睇都得。一路自駕一路睇動物，有咩感受啊？我第一次俾咗呢個摁下咁樣。冇錯，啱啱嗰隻咧就叫普氏野馬，咪冷氣咯。Hello， 呢隻叫做白唇鹿啊，佢個唇咧好似雪咁白。啲人玩漂流，佢就喺度玩水。可以摸啊！拜拜。吓？你見冇嘢？喂，混吉嘅呢條友。下一個我哋睇雙峰駱駝，我哋揾駱駝嚟噶。司機咧只可以坐呢個位，而後面嘅乘客咧可以兩邊走。大家記得坐後排啦。今日天氣好好，好適合睇動物。都整得好靚啊！佢有個圍欄喺出面。第一次揸車真係咁慢。唔好意思。我哋架車喺呢度啦，咁喺我哋前面。飛緊啊！終於可以落車啦！我哋而家去藍寶石湖同埋去嗰個小鎮睇下，有表演睇喎。今日天氣好好，佢有水豚啦，嗰個大龜同埋孔雀，129蚊就可以入去。入去市集睇下，順便涼下冷氣。我練呀。佢做乜嘢啊？剁皮！呢個就係我新寵兒啊，火烈鳥。妖，個袋都幾靚。呢個6、7個月大啊，好長喎條尾。你好。而家入到嚟呢間餐廳都幾大幾舒服，冷氣都足嘅。咁我哋睇下有啲咩食啦，豆腐花、煎餃、炸雞、豬扒飯，就咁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嗱，而家我哋睇黑天鵝啦，好奇怪，我應該有好多問號喺度。哇，好似 Chanel 喎！名人就自然有聰明嘅。好啦，好啦，知道冇？好嚟。左右兩邊我抽呢個。哎呀，你中咗咩？咩富士拍照券？等，河馬體驗券一陣可以同河馬影相。哦。啊，都幾多車過嚟自駕遊，可以喺呢度玩下動物睇表演，天鵝湖同埋有間餐廳仔。前面有非洲10大狂野動物，前面有河馬睇，我哋而家出發。
其實個環境都整到好靚，自然生態咯呢啲，即係唔似動物園咁樣嗰種感覺。我哋又可以落車睇動物啦，呢個就係黑犀牛遮緊陰避緊暑。喺呢度睇動物有咩好啊？冇人同你一齊爭。平時去動物園咧，勁多人喺度圍晒喺度睇動物噶嘛。就喺我前面，好近咯。佢個面係心形面嚟，俾大家睇下個環境係幾咁天然。你睇後面全部都係山嚟。我哋而家咧要排隊睇動物。白色遮㗎，隻雞喺度。好，拜拜，雞雞。好啦，繼續睇呢啲動物啦。前面都有紅寶石睇。呢個就係第二個落車位啦，我哋去睇河馬。遠離河馬點解？因為佢啲屎會好似開花咁。下面有好多隻河馬。好好大啊！點解河馬屙屎搞到周圍都係呢？其實係有原因嘅，佢要標記自己嘅領域，避免迷路，同埋啲屎可以吸引異性。呢度呢就係一個家族嚟嘅，咁我哋繼續去前面呢，就睇埋另一個河馬家族啦。呢啲勁似侏羅紀咧喺天空飛嗰啲恐龍。原來呢一隻呢係摸魚高手。如果大家呢冇車自駕遊嘅話呢，其實都可以坐園區嗰啲車，一部呢就係咁樣，另一部呢係就好似嗰度嗰架越野車咁，飲品都唔算話太貴，10蚊。我覺得一定係要揸車，因為仲有好多小嘅點咧，可能喺條路嘅左邊，有時候右邊，可能無啦有一嚿草屋咁樣，有啲幾隻包頭鷹咁樣，嗰啲你睇唔到。係啊。咁有啲湖好靚嘅角度，我哋頭先拍嗰啲角度，我哋成日停低。大巴應該唔會停咯，我覺得。我都覺得係。如果大家揸 SUV 過嚟咧，係非常之正。SUV 有天窗。草原嘅清道夫。哇，咁大隻翼嘅。哇，我見到啊！哇，佢個頭好禿喎。半啦，小姐。我見到又冇牛喎。老友，Buddy，喂，Buddy，唔好走。近距離接觸呢啲海，俾佢哋包圍住嘅感覺，我真係第一次。有啲細細隻㗎，同埋佢隻腳好靚啊，粉紅色㗎。哇！佢走咗，走晒。哇！食得好快啊，好似嗰啲銷售員，你要唔要啊？要。開單成功。哇！摩打口。近距離睇貓頭鷹，哇！佢個頭。下一個睇嘅就係非洲象部落啦，前方1200米，集體過馬路啊！哇，纜車喺頭頂經過，有個細象喺嗰度啊 ，BB 仔。我發現咧，叢林入面有個火車經過，呢個咧係長隆動物園入面嗰個火車嚟。大笨象部落咧都幾大嘅，點解有20幾隻？我未見過咁多隻嘅，你明唔明？我平時動物園得1兩隻嘅啫嘛，同埋中間有啲消暑，有啲纜車就可以喺嗰個車廂度望落嚟。又係排隊睇長頸鹿，勁多車排隊。我第一次咁近見到斑馬，動物園都冇咁近，人生第一次見到咁多隻長頸鹿。臨出去之前咧，仲有大笨象睇嘅。哇，呢個近好多。哇，個環境好靚喎，仙境。好白白。有冇咁多料啊？我未。哇，夠火啊！好啦，我哋終於嚟到出口啦，跟住再洗一洗架車。入去之前要洗車，完咗都係要洗車。拜拜。旅遊嚟講呢個感想，我係覺得好嘅。一來我自己本人中意揸車，第二一路揸車可以一路欣賞動物園啲嘢咁樣樣。入場費就我有少少唔滿意嘅，其實就我哋2條友入嚟，咁啊2嚿水一個好正常啊，人頭吓。我揸車入嚟要計錢，個車2嚿水一架，但係我唔知7人車會唔會平啲貴啲。出閘
佢收停車場錢喎，3蚊一個鐘，18蚊。呢架車入場已經要錢。係咯，咁點解仲要交停車場？好唔 make sense，你明唔明啊 total 咧，我哋玩咗大約4個鐘頭，本身以為個幾鐘咧就應該玩完㗎啦，冇諗過要玩咁耐嘅，但係都值得嘅，我哋俾咗都6嚿㗎。咁體驗感非常之好，好滿足。當然啦，如果有埋嗰啲獅子老虎睇就更好啦，但係就冇嘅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分享啦，如果中意就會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愉快 channel，下次再見，拜。